享同埋 like 我哋啊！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哋西貢 Q 動力 Q Power 帶大家睇靚樓嘅時間啦。我係 Phoebe， 今日為大家介紹嘅樓盤係位於西貢嘅大網仔。呢間屋2100尺，係一個5房2套1個工人房嘅設計。業主係外國人，設計充滿英倫風格。屋前邊係一個正方形嘅大花園。我哋一齊入屋睇下。白色嘅廚房充滿時尚品味，上一層呢就係3間房間同埋1個廁所。再上一層呢，就係2個套房，特大嘅主人套房，有個廳咁大，間隔寬闊實用。再上一層呢，就係一個天台，充滿泰國風情。景觀開揚翠綠。如果大家揾緊樓或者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嘅話呢，就歡迎揾我哋 Q Power，我個電話係98009497 Phoebe。
我哋仲有好多靚樓盤等住俾大家欣賞㗎，記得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，多謝支持，拜拜。